各位好，歡迎嚟到詩畫人生。師傅你好啊，東東你好。咦，今集我哋繼續咧同朋友仔分享翻2026年馬年嘅生肖運程係嘛？冇錯啦，今次咧我哋講猴咯喎，猴即係馬騮啦，馬騮同埋雞年嘅運程㗎。咁我哋首先睇翻猴年先啦。我嗰個出生年份咧分別係1956、1968、1980、1992、2004同埋2016年嘅。係啦，咁屬猴嘅朋友咧，出年嘅吉星有兩粒嘅，一個文昌，一個驛馬。咁如果你係喺求學階段嘅咧嘅學生哥咧，你係屬猴嘅，咁出年你嘅成績會好啲嘅喎，因為有文昌星啊嘛。咁你讀書方面咧會容易明白啲咯。咁驛馬咧係代表走動咁解啊。咁你而家係做事嘅朋友咧就係會多出差咯。即係譬如你做嗰啲工作，你成日周圍走嘅，咁咪驛馬星咯，咪容易有搬屋啊、搬廠嗰啲咪咁嘅情況出現咯。即係雖然係辛苦啲，但係因為佢係吉星，其實對個運勢都好好喎。都有幫助嘅。咁但係咧，佢有個唔好就係話有三粒嗰啲空星啦，有孤神、地喪同埋喪門啦。咁孤神咧代表就係話佢個情緒會低落啊，唔想見人啊。成日將自己收埋啊，咁咧所以咧，如果有屬猴嘅朋友咧，出年要多啲主動揾朋友傾偈咯。如果唔係，你成日覺得自己情緒會好差咯。咁啊，朋友仔記住啦，會唔開心咯。咁地喪星就係話容易跌倒咯。所以咧，我哋出街嗰時行路咧要特別小心，同埋你留意路上嘅交通情況。喪門咧就係一個白事嘅星嚟嘅，即係有啲喪事咁解。咁如果屋企係有啲長輩啊、老人家啲咧，咁你要多啲留意噶啦。如果唔係一齊住嘅，你要多啲探望佢，睇下佢嘅身體點樣咯。咁各位朋友仔咧就記住多啲關心下啲長輩啊，尤其是身體嘅狀況係咪？冇錯啦，冇錯啦。好，咁我哋睇翻咧，佢猴年佢喺個飛星圖係咩位置咧？猴年佢個飛星圖咧就係個七仔嚟嘅，佢同羊一樣，都係七字。咁問題就係話咧，佢出年個健康情況真係麻麻地嘅。除咗情緒唔好之外咧，肝膽嘅情況係會弱啲嘅。咁啊留意翻個健康運啦。係，同埋手腳容易受傷咯，所以大家要多啲做運動，令啲手腳靈活啲咯。咁如果化解會唔會譬如捐血啊，或者洗牙，即係擋一擋佢咧，或者幫佢化咗佢咧？呢個作用都唔係好大嘅。如果我提議咧，大家早就做運動同埋浸腳。浸腳？咦？浸腳？即係夜晚瞓覺前咧，揾啲暖水。如果你能夠受得熱嘅，乜熱啲就好啦。如果你覺得麻麻地嘅，即係唔係好受得熱嘅咧，用暖水浸都 OK 嘅，浸15分鐘。咁你對於啲血液循環咧係有幫助嘅。咁呢個除咗譬如話個運程之外咧，其實本身佢浸腳對身體都好好喎。係啊，因為增加血液循環啊嘛。好啊，咁我哋跟住睇下工作運如何啊嘛。工作運就普通一年啦，唔會有咩大進展咯。都係得個造字，係啦，即係可能升職嗰啲未必今年會出現係嘛？等下先啦，都要等下先嘅。咁啊財運咧，如果你話工作平平，財運會唔會都係平平咧？都係平平㗎，都係平平。係啊，但係有冇啲譬如有啲投資啊大嘅個時間唔就啊，所以出年投資屬猴嘅朋友嚟講咧，就要忍一忍手啦，盡量少做呢個動作啦。明白。咁啊，財運雖然係一般啊，咁但係其實咧都係平穩，都唔係話太差喎。你唔賭錢就應該冇問題嘅，如果你賭就好難講啦。明白。好啊，咁我哋睇翻佢個姻緣喎，好唔好啊？姻緣冇乜題喎，普通嘅啫喎。單身會點咧？單身咪繼續單身咯。即係冇姻緣未到。係啊，未到啊。咁如果結咗婚嘅，結咗婚真係夫妻間都係平淡咯。都係平淡。最好就係如果你真係結咗婚嘅，要自己製造啲氣氛出嚟啊，增加大家嘅感情咯。咁有咩方法可以增加翻大家嘅個感情咧？我哋有條符叫和合符啊。和合符即係話係增加夫妻之間嘅感情嘅。咁你如果有師傅嘅，你咪叫師傅寫條和合符俾你咯。都係好似之前講有啲太歲符一樣啦。咁求咗之後咧，咁記住就擺喺銀包或者係攝喺個電話嗰度更新啊。係啦，仲有一樣嘢就係話咧，即係講咗咧，佢有
地喪同埋喪門啊嘛。係如果大家屋企有玉器嘅咧，早就帶玉器喺身咯。咁呢個玉器可以嘅話，拎佢嚟揾師傅開光，咁佢能夠幫你辟即係擋煞辟邪咯。大家啲朋友仔咧要留意翻啊，因為咧一件物品開光同唔開光咧分別係好大嘅。係啦，所以咧如果有玉器嗰啲咧，就記得帶喺身上面啦。好。咁啊，講完呢個猴年，我哋嚟緊講雞年好唔好啊？係啦，冇錯啦。好，咁我睇翻個雞年咧個出生年份先啊，就係1957、1969、1981、1993、2005同埋2017年嘅。係啦，咁屬雞嘅朋友咧喺2026年咧個運氣係幾好㗎喎。真係？佢有3粒嘅吉星，有天月啦、紅鸞同埋太陰。天月即係我哋講嘅天月貴人。即係又會有貴人幫你嘅。呢粒星係咪都大啊？大㗎，好強勁㗎。好強勁嘅咁啊！即係有啲貴人可以幫到你大忙㗎。咁紅鸞啦，大家聽到個名都知啦，即係話喜事到啦。紅鸞星動係嘛？即係。係啦，可以未拍拖嘅會有另外一半啦，拍咗拖嗰啲應該有機會拉埋天窗咯。咁太陰星咧就係女性嘅貴人嚟嘅。咁如果你嘅老闆啊、你嘅上司係女性嘅咧，咁佢就會對你特別有幫助咯。記得咧，上集講過羊年嘅時候有個太陽吉星咧，就係男性貴人喎。係啊。咁呢個太陰咧就係女性嘅貴人星嚟嘅。冇錯啦。咁但係空星有2粒，一粒勾神，一粒貫索。咩叫勾神咧？就係話俾人連累啊！即係話咧，如果你朋友之間嘅朋友嘅事同你冇乜關係嘅咧，早就唔好理啦。因為你如果多事理落去咧，佢會連累你。咩鑊咯？各位朋友仔要注意啦。仲有灌水咧，就係容易俾啲嘢棘到隻腳跌親啊！我都係易啲受傷啊！所以你行路咧，睇下地下有冇繩啊，有冇啲嘢翹你腳啦。如果唔係咧，你一唔覺唔覺意踩落去咧，就會跌親咯。即係唔好一路行一路喺度玩手機啦，最主要。冇錯啦，因為呢個灌索星係必容易跌親嘅。明白。好，咁我哋睇下雞年嘅佢喺個飛星圖有咩位置嘅喎？飛星圖咧，雞年喺個三仔位，三仔位即係喺西面。西邊係啦，咁咩問題就係話呢個三咧代表是非星嚟嘅喎。咁是非星即係話多啲無謂嘅是非俾人講下，你閒話啊嗰啲啦，咁唔使理佢啊，呢啲佢影響唔大嘅。即係其實你人即係把口嘥人哋度講乜咧，又控制唔到，所以咧即係當聽唔到啊算啦。係啦，但係咧三啊都有個好處嘅，因為咧呢個一朵名望嘅星嚟嘅。名望星。你俾人講下你嘅閒話，可能你仲會紅咗咧。即係可能做藝人嗰啲俾人講下，反而係有幫助。做藝人嗰啲人哋唔講，你仲慘啊。係喎。所以咧有三咧，未必一定係衰嘅，有是非。第二都有名望咯，即係睇下你做邊行啦，都未必係一件差嘅事。未必解個可能會用幫到你都唔定㗎。好啊，咁我哋睇翻雞年佢個健康運係點喎？雞年咧，佢個健康運咧就係因為咧佢係三仔位啊嘛，咁係金克木嘅位置。金克木咧就話容易手腳容易受傷啦，同埋肝膽啊嗰啲容易出現問題咯。咁啊大家要注意。所以大家就盡量唔好捱夜啦，因為咧捱夜多咧會對個肝有影響啊嘛。係啊，咁啊唔好咁夜瞓喎。係啦。好啦，咁跟住睇翻工作運如何啊？工作運就有天月貴人啊嘛，所以做嘢方面會順利好多咯。係咪工作同埋自己做生意都會係好啲？係啊，春年貴人星都貴人強㗎，所以呢個屬雞春年係唔錯㗎。即係都即係工作運好，即係自然有貴人揾錢都多㗎咯喎。係啊，但係即係問題你話想大發就未到嘅，但係一定會有進展同埋會好咯。會唔會有機會有啲朋友仔話今年都想置業或者有啲做生意闖一番事業咁啊，得唔得咧？可以嘅，因為都可以嘅，因為你有天月貴人咧，你做事方面咧自然就會順利嘅。即係事事順利啦，可以有多啲新嘗試係嘛？係啦，冇錯啦。咁啊，跟住睇下佢哋雞年生肖雞啦嗰個姻緣啊如何咧？姻緣就因為就講咗啦，佢有紅鸞星啊嘛，所以咧姻緣係唔錯噶。即係今年可以拉埋天窗。冇錯啦，桃花盛開。桃花盛開，即係好多機會啦。即係單身嘅朋友仔咧，又姻緣到啦。咁拍拖嘅朋友咧，亦都可以去到談婚論嫁，甚至去結婚噶啦。今年係啦，冇錯啦，非常好喎！即係雞年，今年屬雞嘅朋友，今年下年嘅運程真係唔錯喎。非常之好添。即係整體上。不過我有樣提醒大家嘅，如果你要同啲朋友或者同事之間
合股做一啲生意嘅咧，咁你就留意啦，因為咧合股做生意容易俾人拖累啊。哦，所以咧呢樣嘢就要小心啲啦。明白，即係有個勾神喺度啊。冇錯啦。大家睇翻嗰個空星咧，咁所以就諗住同人哋 partner 做生意咧，可能真係要三思而後行再決定啦，係嘛？冇錯啦。好多謝晒師傅。咁啊，好啦，我哋今次又分享咗2個生肖啦。咁下集我哋繼續係睇翻呢個戌狗同埋呢個亥豬係嘛？冇錯。係狗年同埋豬年嘅運程嘅，咁大家唔好錯過啦。OK。咁啊，下次再見。拜拜。好，拜拜。